2020年嘅瑪莎拉蒂 Ghibli 如何重獲新車質感？經過師傅嘅專業檢測，發現有以下問題。首先，可以從發動機艙睇到渦輪管表面有明顯油漬，呢個係常見問題之一，主要係因為渦輪管密封圈老化、油氣洩漏。呢度仲有油漬同灰塵凝結產生嘅污垢，建議及時更換原廠配件，避免發動機性能下降、機油異常消耗、排氣異常或者故障，以及因發動機運轉時產生高溫點燃污垢。其次係正時皮帶老化開裂，皮帶負責帶動多個關鍵部件運轉，老化嘅皮帶就係一個唔定時炸彈。定期檢查，按照更換週期進行及時更換或者提前預防性維修，係對愛車發動機最重要嘅保護。同時清洗進氣口積碳、更換火花塞，呢啲係發動機保養中花小錢辦大事嘅關鍵。完工後動力恢復，怠速平穩，油耗重回正常水平。我哋再嚟睇下底盤係咩情況。首先係避震球頭老化，緩衝膠都磨損到甩晒出嚟，擺臂亦都有唔同程度嘅開裂。更換底盤件冇咩難度，關鍵係換完之後仲要進行襯套復位，呢一步不容忽視，必須要確保懸掛襯套係車輛正常行駛高度時處於零應力狀態，咁先可以正確安裝，延長零件使用壽命。維修部分完工後進行換油保養，更換機油濾清器，使用原廠指定黏度機油。呢台車仲到期要更換差速汽油，要徹底清潔放油螺絲上面嘅金屬碎屑。嗱，呢一步符合原廠標準㗎，唔係師傅專登嘥油啊！正確嘅加注方法係緩慢加注，直到新鮮油液開始從加油孔溢出，咁先至係油位加到標準高度。港珠澳瑪莎拉蒂服務中心堅持一車一件一方案，嚴格遵守原廠維修手冊，有高要求嘅施工標準，好似車主一樣愛護每一台車。